嘿，大家好。咁今日咧就我首先同大家講聲新年快樂啦！大家身體健康。咁喺新一年裏邊，咁教會嚟嘅今日咧就慶祝一個好重要嘅隆重嘅慶節，咁就叫做主顯節。咁雖然咧主顯節咧其實係教會嗰個即係禮儀年裏邊咧相當之重要嘅日子啦，可以咁講。咁但係咧好多時候咧，即係呢個日子咧。佢更加深層嘅嗰個意義咧，係經常咧會被忽視啊，或者係被誤解嘅。咁所以今日咧，我就即係想花啲時間咧，去同大家解釋一下呢一個節日嘅意義咧，呢個節日嘅歷史咧，究竟呢個節日點解對我哋嘅信仰係咁重要，係咁核心咧？咁樣，咁我就想今日係透過呢一個機會同大家講一講啦。咁其實主顯節咧，英文咧叫做 Epiphany，咁係源自希臘文嘅 Epiphania。咁佢意思咧就係個原文嘅意思就係話顯現同埋啟示嘅意思。咁就係慶祝咧，即係慶祝天主耶穌基督佢係向天主喺耶穌基督之內咧去向全世界去顯示佢自己。咁我哋大家知道啦，聖誕節其實就係着重於基督嘅人性啦，係嘛？即係佢基督佢降生成人，係嘛？即係個嬰孩喺馬槽中誕生啊。咁佢係好謙遜嘅，佢係好親近我哋嘅，係嘛？咁呢個係強調緊佢嘅人性嘅。但係主顯節其實在喺嗰個嗰個聚焦點咧，就係轉向佢嘅天主性。係基督嘅天主性，同埋咧基督咧佢作為萬民救主嘅身份。咁呢個喺西方天主教嘅傳統咧裏邊咧，就係即係嗰個奧蹟就主要係講緊即係透過啲三皇來朝咁去紀念嘅。嗰啲東方嘅賢士嚇，嗰啲東方賢士係外邦人嚟嘅，咁係佢哋認出並且去朝拜呢個嬰孩為君王為天主。咁佢哋即係奉獻啲禮物咧，黃金黃金係代表住即係象徵佢哋嘅象徵基督嘅王權啊，乳香啊象徵住基督嘅天主性，沒藥係象徵住天主基督嘅人性同埋佢將來嘅犧牲，所以呢啲成為咗咧即係連接住基督兩性，即係天主性同人性嘅結合嘅一個神學嘅橋樑嚟嘅呢啲嘢。嗱，喺歷史上咧，即係教會咧，教會其實係1月6號去慶祝呢個主顯節咧，係因為呢一日咧，1月6號咧，其實標誌住咧聖誕嘅12日嘅結束。大家可能有聽過呢個即係聖誕嘅聖歌啦，其中有一首聖歌咪講嘅呢個聖誕嘅12日嘅，係嘛？咁呢個即係其實今一日1月6號咧，就係嗰個12日嘅結束嚟嘅。咁個早期教會咧，其實尤其是係東方教啦，東方教會啦，喺呢一日咧，1月6號咧，其實原本就係佢哋慶祝基督嘅誕生佢基督喺約旦河受洗，同埋基督喺加納婚宴所行嘅第一個奇蹟，呢啲嘅事件咧，都係今一日咧去紀念嘅。所以呢個日子咧，通常咧都被視為咧叫天主顯現嘅日子啊。咁就叫做 Theophanius。咁呢一個即係話，直至到去到細世紀嘅時候咧，即係當西方教會咧係開始喺12月25號定為咗係聖誕節，咁就強調咗呢一個嘅基督嘅人性呢個基督道成肉身嘅奧蹟即係話天主去降生成人，取咗人嘅肉軀，呢一個奧蹟就喺12月25號嗰度紀念嘅。而1月6號咧就保存翻係即係保留翻，就係去講天主佢呢一個去宣告咧呢一個嬰孩呢個馬槽嘅嬰孩咧，佢實際上咧唔係淨係人咁簡單。佢係整個宇宙嘅主宰，佢係天主咁因此咧，即係話，如果聖誕節咧就係我哋人，即係我哋即係話就係天主咧喺我哋人性之中嘅隱藏咧，咁可以主顯節就可以話係天主性嘅光耀嘅顯現嘅節日啦。
咁我哋大多數嘅人咧，其實都好熟悉呢一個即係主顯節個敘述嘅。呢個故事喺馬竇福音咧，就係第二章1至12節嗰度咧去記述嘅。咁呢一個經文咧，其實就係其實新禮同舊禮咧都用緊呢個經文嘅，作為佢嘅福音嘅經文嚟嘅。咁佢嗰個即係話，佢其實呢一個經文咧，就係實現咗咧依撒意亞先知書所講嘅預言。依撒意亞先知書嘅60章1至6節嘅預言。咁呢一個係就係之所以就係因為咁樣咧，新舊禮咧都係用緊呢一個作為佢嘅讀經嘅即係依撒意亞先知書第60章1至6節。咁呢一個即係我陣間會解釋俾你聽個預言係啲乜嘢啦。咁呢一個即係其實就係可以睇到即係話其實教會就係呢兩篇經文就係有連貫性嘅。咁所以因此佢哋用咗喺嗰個彌撒嗰度無論新舊禮都係咁。咁但係我哋知道咧，即係話主顯節嗰個內容咧，其實轉遠就係即係唔單止淨係話講緊即係重述翻嗰個賢士嗰三位嗰幾個賢士嘅旅程係嘛？咁係最重要嘅係其實一個好重要嘅好重要嘅目的啦，可以話一個重要嘅啊。一個好重要嘅信息咧，一個好重要嘅信息話俾我哋知道嘅。咁啲乜嘢咧？我陣間會解釋。但喺解釋之前咧，解釋呢個顯現嘅深度之前咧，我相信我哋要去仔細咧去諗即係睇幾個好關鍵性嘅神學嘅要素，或者可以咁講係嗰啲我哋去認識嗰個現象佢個標記係啲乜嘢。咁我其實想逐個做嘅咧，頭先我都講咗咧，就係話希望能夠一步一步咁樣將呢啲嘢有層次、有更清楚地咁去解釋俾大家聽。究竟其實我哋即係喺呢個主顯節係究竟佢嘅信息係啲乜嘢？佢教導我哋嗰個核心個靈修嘅信息係啲乜嘢咧？咁樣咁我哋就即係我實想同大家講一講。咁其實咧，即係話，如果大家咧，即係話，如果你想我跟住我所講嘅嘢去睇，你可以大家打開即係聖經馬太福音第二章1至12節，即係今日嘅福音咧，即係呢個馬太福音第二章第1節咧，第2至12節咧，其實佢一開頭嘅時候咧，就係話，即係當耶穌誕生嘅時候咧。就係有一粒咧，有一顆好明亮嘅星星咧，喺呢個白冷嘅天空之中咧閃耀。但其實咧，歷史上咧有好多人咧，即係包括嗰啲科學家啊、啲天文學家啊，佢哋嘗試去解釋呢一粒星咧，呢個聖誕之星咧係啲乜嘢嚟？咁有啲學者佢認為咧，就係話，佢認為呢粒星咧可能係一個彗星嚟，又或者咧係一超新星。超新星即係話爆炸嘅行星即係啲行星爆炸咯。咁但係我哋知道咧，即係話睇翻個天文現象嗰個嘅記錄嘅日期咧，同埋耶穌誕生嗰個年份咧，好似唔係好吻合咁啊。咁有啲人就話，即係話呢個白冷之星咧，其實就係一種即係行星嘅聚集嚟嘅。因為好多行星咁一齊聚集因為佢哋即係行星咧係環繞太陽去嘅軌道，同埋佢嘅速度係唔同嘅，咁所以偶然嚟講咧，即係好似睇落去咧，比好似好接近咁，就好似一粒星星咁咁但係即係話呢種嘅解釋都唔係好令人滿意，因為啲問題就係話你好多星星啊嘛，同埋福音所講嗰個描述嗰個單一嘅光源，好似唔係好相同喎。即係話你即係聖經佢唔係話有睇到好多粒星星喎，佢睇到一顆星喎，係嘛？所以因此即係呢個亦都唔係即係可能呢個可能性好微咯。咁另外就係話，即係有啲人就話指出咧，就係話呢個即係行星嘅嗰個嘅排列相對係其實都即係常見嘅，亦都唔係好特別嘅，亦都係即係佢都唔係足以稱之為奇蹟嘅，因為呢啲嘢係經常都會有嘅，係嘛？經常都會出現嘅嘢嚟嘅，所以呢啲自然或者所有嘅科學嘅解釋咧，似乎好難即係解決。即係今日福音之中咧，所最重要嗰個問題，
其實福音咧，好似咧，即係似乎咧暗示緊一樣嘢，就暗示緊話呢粒星咧，只有係特定嘅人佢先睇得到，而佢睇得到嘅嘢就係嗰啲賢士啊，至於克洛德啊，佢啲顧問啊，嗰啲猶太人啊，其實佢完全佢唔知道呢顆星係異常明亮嘅星，佢睇唔到嘅。呢粒星係即係話，如果呢粒係一個衛星或者行星嘅行星嘅聚集，或者係啲爆炸嘅行星，所有咩呢啲所有嘅理論，如果係真嘅話，即係話理論上所有嘅人都會見到噶嘛，係咪？你唔會即係，但係事實上唔係咁喎。嗱，我哋要明白一樣嘢就係話，古人咧佢對於嗰個星象嗰個嘅觀察咧，其實比我哋現在嘅人咧係精準好多嘅。因為主要咧，即係星星咧，其實呢個星咧就係佢哋用嚟咧去計算時間啊，去辨別方向嗰個嘅工具嚟嘅。我哋今日就有 GPS，我哋今日有手錶睇時間，以前嘅人冇噶嘛，係咪？佢哋睇就係用月亮、太陽去睇，去辨別，去計算時間咁樣。咁所以佢哋對於呢啲嘢一定係一定會比我哋係精準好多，係。所以如果呢啲星咧係咁即係咁特別，係咁光咁特別啊，係佢哋唔可能係錯過呢樣嘢，佢哋唔可能係會錯過。所以個結論其實由此可以睇到就係話，嗰個結論就係話呢個白冷嘅星，白冷之星，佢唔係一個自然嘅現象嚟，佢係一個超自然嘅光，喺一度引領咧賢士咧去尋找新生嘅君王，尋找天主嘅光，而呢一個就係奇蹟嚟嘅。嗱，除咗呢一個奇蹟嘅星咧，有另一個奇蹟咧，其實咧就係三位嘅賢士嘅旅程。嗱，當我呢個講解呢個奇蹟之前咧，我希望即係你能夠，我哋首先要解釋一下呢啲賢士究竟到底係咩人嚟先啊？係嘛？呢啲賢士咧，即係佢嘅呢個字咧，賢士咧，我哋中文叫賢士咧，但係佢嘅原文咧就係嚟自希臘文啊，呢個字叫做 Magus，佢用嘅係複數咧，即係眾數嚟嘅，叫做 Magoi 啊呢個字。咁呢個字咧，其實就係聖經所用嘅字嚟嘅，就話呢啲賢士 Magoi 就係咁。我哋其實英文嘅字有個英文字咧係嚟自呢個字嘅，就係 magic。魔術，咁呢個字其實就係嚟自呢一個 Magus 呢個字嘅。咁賢士咧，其實呢啲賢士咧就係其實古波斯祭司階層嘅成員嚟嘅。波斯咧喺即係聖經嘅時期咧，其實經常咧就係同巴比倫咧係聯繫一齊嘅，因為巴比倫咧就係當時占星學同埋天文學係特別發達嘅地方嚟嘅。咁事實上咧，巴比倫係歷史上第一個建立系統化占星學同埋其他神秘學嘅嗰個習俗嘅文明嚟嘅。咁所以有啲人咧就認為咧，即係有智慧嘅人呢啲人咧佢哋視為咧係有智慧嘅，因為佢哋擁有一啲專門嘅知識同埋能力，可以能夠通常佢哋涉及呢啲解夢啊、占星啊、算命啊、占卜啊、煉金術啊，以及呢所有各種形式嘅即係靈性嘅媒介，佢哋可以精通呢啲嘢。所以佢稱之為有智慧者、智者啊。咁但係即係從呢個我哋從呢一啲嘅歷史背景同埋即係福音嘅描述嚟睇咧，我哋可以好合理地嘅推斷咧，就話呢啲賢士咧，佢哋就係波斯嘅祭司，係同埋佢哋係天文學家，即係占星家，佢哋係能夠觀察星象，去辨別呢粒星去睇到呢個即係去觀察星象嘅人。咁呢個即係靈性上咧，其實呢個啲賢士咧，其實好多好多象徵嘅意義，好深層嘅深遠嘅意義喺度嘅，都係象徵緊。就係話呢啲嘅賢士咧，佢係代表住外邦人啦。首先，佢哋代表住係罪人，代表住咧，尤其是係嗰啲即係偶像嗰啲崇拜者，拜邪神嗰啲人。
係啊，係代表住咧，社會咧被遺棄啊，嚇佢最被藐視，因為呢啲罪人嚟，係佢哋拜邪神嚇，佢哋拜啲星啊，拜啲呢啲物件啊嚇，佢哋係呢啲最被藐視嘅人。但係然而咧，佢哋即使係佢哋咧，佢哋都俾天主嘅恩寵咧所吸引，佢哋嘅心咧都被轉化，而最終咧去朝拜基督，去朝拜天主之子，天主嘅天主子聖子。咁呢個即係話佢哋所以呢一樣嘢係一個啊係一個好特別嘅嘢，好特別嘅。咁點解係三個嘅？點解係我哋成日話三王來朝？點解係三個嘅？原因就係頭先我講咗咧，因為嗰個字係眾數嚟嘅，Margaret 係眾數嚟嘅，而佢哋帶嘅物件係有三件。咁你好，即係佢哋就推測就係話，因為可能有三個人咯，係啊。咁至於係咪有三個人，我哋唔知。其實我哋冇即係冇任何嘅冇任何嘅資料，我哋就知道係呢個係三個人。但係我哋知道有言事，所以我哋而家用言事，通常我哋用言事去表示係即係唔係講緊三王係咪？我哋好少而家好少嗰首歌就叫做三王來朝啦，但係。佢唔現在嘅人通常嚟講就係話叫做賢士啦嚇。咁呢三件嘅，因為佢帶咗三件物件，所以佢認為有三個人，每人帶一件咁樣嚇。呢個都係中世紀嘅思想嚟嘅。咁但係我哋點解我哋叫佢做王啫？係咪三王？因為我哋叫佢做三王來朝啊。咁其實同呢個同當然咧係同聖經係好有大嘅關係啦。嗱，我哋知道即係馬太福音當然係講緊即係話呢個賢士咧係咪 Magi 啊，呢個Margaret 呢個字嚇就係嗰啲講緊係嗰啲天文學家波斯嘅祭司。但係喺教會嘅傳統咧，佢通常嚟講咧就叫三王三王。呢個稱呼咧，其實係源於咧早期教會咧嗰個嘅禮儀同埋即係對於先知性嗰個嘅閱讀嘅即係閱讀先知嗰個嘅理解係。咁特別咧係即係講緊主顯節所誦讀嗰啲舊約嘅預言有關係。咁最著名嘅應該話最著名嘅就包括住係聖詠嘅72篇第10節啊，佢講到就係話塔爾史士同埋群島嘅君王要奉獻禮物阿次伯同埋色巴嘅君王要進貢。咁呢個就係當然講緊就係三王來朝，所以佢叫王係咪？君王，因為佢提到即係呢一個聖名提到就係君王，佢將會去進貢俾呢個君王。咁亦都係咧，即係依撒意亞先知書嘅第60章頭先我講緊咧，即係我哋嘅讀經咧60章第3節，佢咁講，佢話萬民要走向你嘅光明，列王要奔向你升起嘅光輝。咁即係話，即係藉住咧，即係稱佢哋為王君王。咁即係天主咧，天主教其實天主教傳統其實強調就係基督咧，就係普世嘅君王，普世嘅君王嘅權，就係話，即使咧世上最有權勢嘅啲人佢都係必須要嚟去俯首去朝拜萬王之王嘅。而同時呢啲君王嘅身份咧，都係凸顯咗個主顯嗰個 Epiphany 嗰個嘅奧蹟嘅重大嘅意義，就係話佢即係話唔單止係地方上嗰啲牧人、嗰啲牧羊人去認出呢個馬槽中嘅天主，就算連世界嘅政治或者係知識嘅首領，佢都承認並且去朝拜呢一個耶穌係天主。咁喺中世紀咧，其實依照住咧西方嗰個教會嘅傳統嚟講咧，呢三個賢士咧係被視為咧代表住咧當時所知嘅三大洲即係話歐洲、亞洲同埋非洲，以及咧人生嘅三個年齡嘅階段。所以你如果見到咧，即係啲聖像咧，或者聖畫咧，通常你都會見到呢啲嘅即係見到呢一個三王來朝嘅時候咧，即係呢個麥基爾咧，呢個 Melchior 咧呢個人咧，
佢係被描繪住咧係唯一一個白髮蒼蒼嘅老年人，係白人嚟嘅。咁呢個巴爾塔扎爾咧，呢個波特索咧，就係被描繪為呢個中年嘅東方人。咁而呢個加斯帕呢個加斯帕爾咧，佢就係一個年輕嘅膚色較為深嘅人即係代表住非洲人。咁呢一個其實呢一個嘅描繪咧，象徵住咧，即係話所有無論係即係未嚟自邊一個民族，嚟自邊一個嘅文化，嚟自邊一個嘅年齡嘅階層，佢全世界嘅人都應該要朝拜天主，全世界嘅人都要朝拜佢為救主基督，係咪？要朝拜佢。咁喺福音之中咧，有另一個嘅即係好人，即係可以話係好有趣嘅細節咧嚇，即係話聖經咧好似乎咧好似暗示緊咧，就係話嗰啲賢士咧，佢一睇到嗰粒星，佢立即就會起程去耶路撒冷去尋找個新生嘅猶太人嘅君王，係嘛？咁呢個即係我諗有個自然嘅問題就係話，個重要問題就係話，喂，呢啲係外邦人嚟喎，外邦嘅占星家、外邦嘅天文學家，點解佢哋會知道呢粒星同埋猶太人嘅君王或者係默西亞係有關係嘅？點解佢會知道嘅？個答案其實主要咧就係嚟自一個古老嘅預言嘅。呢個古老嘅預言咧就係出自咧就係巴勒翁呢一個人。即係英文叫巴南啦嚇。咁呢個巴南呢一個人咧，佢係嚟自美索不達米亞嘅外邦嘅先知嚟嘅。咁佢喺佢嗰個地區咧，就喺古代同埋即係喺巴比倫係密切關係嘅嚇。咁呢個巴比倫咧，頭先我講咗咧，即係話係其實佢當時嚟講咧係最大嘅城市之一嚇。咁佢係即係祭司智慧啊、天文學啊呢啲占星學最重要嘅中心地點嚟嘅啊！即係好多嘅學者咧，甚至認為咧呢個巴南呢個人咧，巴納翁啊，同埋早期嘅一啲賢士團體咧係有好密切嘅關係嘅，甚至佢認為咧。佢哋咧係即係佢基本上係奠基嘅人物嚟嘅，佢係佢嘅即係創會者嚟嘅呢個巴南。咁呢一個解釋其實咧就係點解話呢一個預言咁即係能夠咁細心保存呢個預言能夠去使到整個東方都能夠廣為流傳，就係因為呢個原因。其實呢個巴南咧，呢個人咧喺聖經度記載過嘅，係啦，就喺戶籍紀嗰度記載過。咁呢個巴南佢個預言就係，即係可能大家即係讀聖經就會知道嘅。呢個預言咧就係咁嘅，佢就係講就話，一顆星要從雅各伯中出現，一根權杖要從以色列中興起啊。咁呢個預言咧，其實就係即係東方嘅民族咧，係之中咧廣為流傳。咁即係使到好多嘅外邦人咧，其實好早嘅時代，好早嘅時期咧，其實就已經即係喺度等待緊一個普世嘅統治者，一個嚟自雅各伯家族嘅，誕生喺以色列耶路撒冷嘅，並且要統治世界嘅君王。佢哋喺度等緊呢一個君王，由好早嘅時候就已經等緊呢個君王，外邦人就已經喺度等緊。所以因此即係呢啲賢士咧，一睇天上睇到呢一個好非凡嘅星嘅時候，佢哋即刻就認出咗呢個正正就係古老預言嗰個實現啊！所以佢明白猶太人嘅新嘅君王已經誕生，一個新嘅時代已經開始咗。咁所以你睇到就係話呢一個就係嗰個即係嗰個原因，點解佢哋會即時會記得到？就係因為呢一班人佢嚟自巴南，係啊，佢同巴南係有關係嘅啊。咁另一樣嘢即係令人驚嘆嘅嘢咧，就係話佢呢一班人呢啲賢士咧，佢哋
唔單止係認出呢一個徵兆，係嘛？佢哋甚至係對佢作出回應喎，係嘛？呢啲外邦人往往視為咧，被視為係最卑微嘅，啲猶太人係視佢哋為最即係被遺棄嘅，又甚至有最有罪嘅人，但係佢哋竟然認出嗰個原本賜俾以色列天主選民嘅許諾，佢哋睇唔到喎，但係呢班外邦人竟然睇得到喎，呢班外邦人竟然係付諸行動喎。佢哋冇停留喺嗰個停留喺嗰個遠處嗰度睇喎，佢哋冇單單淨係滿足喺理論上嘅推測喎，但係相反地，佢哋真誠咁去追求真理嘅嗰個渴望，佢哋嘅謙卑，佢哋嘅敞開心嗰個心心扉嗰個去推動之下，佢哋踏上咗漫長嘅艱辛嘅旅程喎。去尋找邊個啊？去尋找默西亞，去尋找基督。所以佢哋嘅旅程本身就係一個奇蹟嚟嘅。呢個奇蹟係乜嘢？呢個奇蹟叫做歸依，叫做 conversion。conversion 就係奇蹟嚟嘅。所以佢哋引領佢哋嘅唔係佢哋嘅知識，唔係因為佢哋單單獲得知識，最終去做嘅嘢就係佢哋去俯首去朝拜基督，作為佢哋真正嘅君王。呢個就係嗰個 conversion 嗰個 miracle 嗰個奇蹟嚟嘅。嗱，咁奇妙嘅星神係天主係耶穌天主性嘅第一次嘅超性嘅顯現咧，呢一個可以咁講，就正正就係呢一個顯現咧，去引導咗呢啲賢士咧嘅奇妙嘅歸依。從異教嘅，從呢啲神秘術甚至係撒旦嘅權勢之下，轉移去相信基督，轉移去相信天主聖子。所以呢一班嘅賢士咧，佢哋可以話係最早棄絕異教黑暗，去擁抱基督真光嘅外邦人嚟嘅。而呢一個事實咧，其實就係好清楚表現喺佢哋所帶嚟嘅嗰啲物品嗰度，去獻俾基督嗰啲物品嗰度。好多人咧今日咧即係認為咧就話每一個賢士咧都係即係向基督咧去奉獻一件禮物，俾個禮物佢咧。但係事實上咧，即係我哋講緊嘅 gifts 即係話禮物其實事實上咧唔係咁樣。嗱，即係我哋大家知道咧，即係古代嘅嗰個習俗咧，所謂即係生日禮物呢一樣嘢咧，其實基本上係冇存在過，係好即係呢個係好後期先有生日禮物嘅。生日禮物係好後期，同埋都唔會俾嬰孩咧，一定係咪？即係冇嬰孩，即係話新生嬰孩送禮呢個傳統係冇噶嘛，係咪？最早嘅時候喺呢個聖經嘅喺聖呢種時呢個耶穌時代都係冇嘅，就算羅馬人都係冇嘅呢樣嘢。佢哋有生日慶祝係咪？有呢個生日嘅派對有，但係你話即係俾嬰孩係咪送禮，為新生嬰孩送禮呢個習慣係冇嘅，冇呢樣嘢。所以佢哋帶嚟嘅唔係嗰啲即係普通嘅物品，唔係一啲禮品俾耶穌，而係乜嘢？而係供品嚟嘅。因為咧喺美索不達米亞嘅地區嘅咧，即係國王生日咧，即係個君王生日咧嗰時候咧，大家都會進貢嘅，係啊。咁所以咧，因此咧，呢個就係佢哋唔係帶禮物俾耶穌，佢哋係去進貢嚇。咁佢帶佢呢個貢品咧，好特別嘅喎，黃金、乳香同埋沒藥喎，呢三樣嘢。咁好多人，好多聖經學者咧，現在咧其實即係都講就話呢啲貢品咧，其實就正正就係當時咧啲東方賢士咧，佢哋從事嗰啲巫術同埋魔法所使用嘅物品嚟嘅，係最重要嘅物品嚟嘅。嚇，黃金有煉金術啊，係嘛？嚇，乳香、沒藥都係用喺呢啲嘅巫術各方面嘅嘢嘅嚇。所以換言之咧，就係話佢哋將呢啲黃金啊、乳香啊、沒藥去奉獻俾嬰孩耶穌嘅時候咧，其實佢哋代表做乜嘢？其實佢哋代表住佢哋就係交出咗佢哋嘅過去，
賴以為生嘅工具、最依賴嘅工具，佢哋將佢放棄咗，佢哋放棄咗佢哋舊有嘅一切嘅嘢，意思即係話，去表明佢哋自己唔再去涉及呢啲嘅呢啲異教嘅魔法嘅嘢嘅人，佢哋棄絕咗過去，因為佢哋已經揾到新嘅引導嘅星，而呢一粒最光芒嘅星，呢粒引導佢哋嘅星，就係瞓咗喺馬槽嘅耶穌基督，嬰孩基督，就係佢視為，即係佢哋咧視佢為佢哋嘅君王，佢哋視為佢為佢哋嘅天主，佢哋視佢為佢哋嘅司祭，所以因此佢哋獻咗呢三樣嘢俾基督。但係我哋好得，即係我哋而家睇翻而家我哋嘅世界，即係我哋睇到，即係我哋當我哋默想，即係話呢個三王來朝呢一件事係嘛？即係佢哋由異教去轉向呢一個基督嘅宗教。但係我哋睇翻現在嘅世界嘅時候，我睇到好多時候有好多相反嘅現象出現，唔係離開異教去歸向公教嘅信仰。唔係去捨棄黑暗而去選擇光明，反而係有人從公教回到異教，回到神秘主義，回到去甚至撒旦崇拜之中。而呢啲嘅行為，通通都係叫做迷信嘅罪。嗱，即係倫理神學家咧，佢即係話，通常就講咗話迷信咧，咩係迷信啊？迷信就係一種違反第一誡嘅罪啦，因為佢係扭曲咗，甚至係取代咗人同埋天主之間應有嘅關係嘅。即係當我哋將咧神聖嘅力量、神聖嘅能力或者係救恩嘅效力歸於天主以外嘅任何事物。又或者係試圖喺唔依賴天主、唔信賴天主嘅情況之下，去操縱呢啲屬靈嘅現實嘅時候，其實迷信就係產生咗啦。傳統嚟講咧，即係話迷信咧可以分開三大類，每一種嘅類別咧，其實都係有唔同嘅形式。咁第一種嘅種類咧，就係叫做第一種種類嘅迷信咧，就係叫做偶像崇拜。佢係最嚴重嘅一種嘅迷信嚟嘅。偶像崇拜咧，佢即係話佢本應係只係屬於天主嘅神聖嘅敬禮，但佢將呢啲嘢咧去獻俾受造物咁呢個就係屬於迷信，屬於偶像崇拜。嗱，我哋即係唔單單淨係講緊話，即係古代嗰啲咩拜偶像咩整個金牛嗰啲像嗰啲嘢。我哋現在我哋即係現在我哋仲係包括埋咧所有嘅，即係所有任何受造物，我哋將佢當成咗絕對嘅全能嘅，或者係視為生命終極嘅意義嘅，或者係救恩嘅來源嘅行為，我哋都係屬於，我哋都係當佢係。如果當我哋去睇佢，認為係佢哋係高於天主嘅話，我哋呢個都係叫做拜偶像嘅罪啊。咁例如乜嘢啊？例如我哋當金錢或者係成功呢個政治嘅意識形態呢啲享樂健康或者係呢啲或者係有幾多層樓呢啲嘢，去被視為係最高無上嘅善，成為咗支配我哋一切嘅決定，取代咗對天主嘅服從嘅標準嘅時候，佢哋就成為咗我哋嘅偶像所以喺聖經之中咧，偶像崇拜咧，其實嗰個意味就係話，
佢將佢本來應該交付俾呢個永生天主嘅嗰份嘅信賴、希望同埋敬畏咧，將佢轉移寄託喺嗰個受造物之上。咁呢一種就係叫做偶像崇拜啦。咁第二種咧嘅迷信咧叫做占卜，英文咧叫做 divination。咁 divination 喺呢個倫理神學咧，就係話即係占卜咧，就係話佢係即係對於魔鬼勢力嘅嗰個明示同埋暗示性嘅呼喚嚇。咁佢其實其實佢就係最明顯，亦都係最危險嘅迷信嘅方式啦，可以咁講嚇。佢即係我哋大家知道啦，占卜就係源於人咧，就係想要獲得一啲隱蔽嘅知識，去預知未來，又或者係藉住咧刻意去繞過天主個上智嘅安排嘅渴望嚟嘅。即係人佢唔再去信賴天主，以智慧以愛去治理呢個世界啊，咁佢反而就係透過受造物嘅力量，又或者係非天主嘅靈性嘅中介，去尋求啲確定感，或者權力，或者安全感等等。咁所以呢一種其實呢一類嘅迷信咧，其實包括咗啲星座啊、嗰啲占星術啊、嗰啲即係啊係呢類型嘅嘢啦。咁聖經學其實明確就係話，即係呢啲嘢係喺控制你嘅咁即係聖經其實明確就係譴責緊呢一類型嘅做法啦因為我哋知道咧，天體呢個即係啲天嘅嗰啲星體咧，其實就係佢哋都係受造物嚟嘅，佢哋唔係人類嘅命運嘅主宰嚟嘅嚇。咁呢個就係個即係第一種類咧，可以咁講。同樣地咧，即係嗰啲風水咧風水係主張咩啊？主張緊即係透過一啲操控一啲空間嘅能量去決定嗰個吉凶禍福。咁其實就係不知不覺之中咧，我哋即係對於呢一啲嘅力量咧，係產生個信賴，取代咗對天主嗰份嘅信賴，係嘛？我哋就係相信即係話嗰啲星，相信嗰啲風水可以解決到一切嘅嘢，係嘛？咁同樣地咧，即係話嗰啲睇相睇掌塔羅牌水晶球以及一切嗰啲算命方式咩八字啲咁所有嘅嘢聲稱話即係由象徵或者係儀式去揭示個人嘅生命或者係未來嘅隱蔽嘅真相嗰啲嘢，都係屬於迷信嘅。咁而家更加嚴重嘅方式咧，就係包括嗰啲咩包括嗰啲碟仙嗰啲碟仙係 orgy board 嗰啲靈媒作法或者係同嗰啲亡者咧，即係所謂通靈，同佢哋通靈，佢問米嗰啲係嗰啲溝通嘅行為。嗰啲咧，呢啲做法咧，其實都係好多時候即係往往淨係被包裝成為咧，即係啲好奇娛樂或者心理治療呢啲嘢。但其實事實上咧，其實就係嗰個人咧，就係使到人咧能夠去打開佢自己，去接受靈性嘅影響。咁我哋大家知道靈性嘅影響係即係好唔係天主唔係天使就係咩係魔鬼咯，係嘛？咁就係打開佢自己嘅心窗咧，就係迎接魔鬼嘅嚟臨啊！咁好多呢啲嘅行為咧，其實咧就係啦，即係其實就係好多時候，即係啲人係附魔嘅原因，就係因為佢哋做咗呢啲嘢啦即係迎接，即係將去打開佢嘅心，去迎接魔鬼嘅嚟臨啦，可以咁講咁呢一種嘅即係看似咧，好似冇乜害，好多時候咧，我即係玩下啫。啲人話玩下啫，係咪？即係最初嘅時候可能玩玩下，但係最後期嘅時候唔係，因為你要明白，即係魔鬼咧係好容易咧，即係佢係會利用我哋人嘅好奇心，利用我哋嗰個嘅恐懼而去進入我哋嘅，所以呢個係好危險嘅，即係玩呢啲嘢嘅時候係。
占卜咧，亦都係包括咗咧啲以迷信嘅方式咧去解讀一啲嘅徵兆，或者係預兆，或者係以抽籤嘅方式，即係你解籤嗰啲係。咁呢個即係例如，即係話，例如咧，即係嗰種相信咧某一啲偶然嘅事件，或者係啲數字，或者啲夢境所出現嘅嘢，或者啲巧合嘅嘢。佢係能夠係唔需要祈禱或者理性嘅正當嘅分析嘅情況之下，去保證地即係好確實地去傳達天主嘅旨意，呢個都係迷信嚟嘅。即係話呢啲人咧，其實佢哋即係話呢啲人講呢啲嘢嘅人咧，就話我頭日夢見咗天主，佢同我講聽日唔知會發生啲咩會打仗啊，成咁有世界會末日啊咁之類嗰啲啊，好多時候都會有呢啲人。咁呢啲即係話呢啲人咧，佢哋依賴住呢啲徵兆佢哋唔係去即係依照住良心嘅判斷，或者教會嘅訓導，或者審慎嘅理性嘅判斷嘅時候。其實信德就係被呢啲魔術式嘅思維咧去取代咗，佢哋唔再相信天主，佢哋只係相信佢哋啲夢境，或者相信呢啲乜神師啊，相信啲乜話俾佢哋知道天主嘅意思咁呢啲當然係迷信啊。咁即使係即係話即係占卜嘅行為咧，係被解釋為咧，即係啲好多時候咧，我哋中國人就係話呢啲係我哋中國人嘅文化傳統嚟嘅，即係呢啲應該要尊重㗎，係咪啊？問米嗰啲即係呢啲類似呢啲嘅嘢咧，好多時候即係被詮釋為咧係文化傳統，或者係啲即係象徵表達心理工具呢啲類似嘅嘢。但係其實嗰個目的，即係其實解釋咧係冇關係嘅，即係個意向其實冇關係。個最重要嘅嗰樣嘢同樣嘅嘢嚟啫嘛，係咪？即係同樣嘅都係根本嘅錯誤，仍然都係相同嘅。就係佢哋咩話？就係相信受造物嘅力量，或者係非天主嘅靈性嘅存在，佢係能夠揭示、能夠主宰我哋嘅命運。呢個係最主要嘅嘢嚟嘛。但係呢樣嘢係違反緊我哋基督徒嘅信仰，係嘛？係同我哋基督宗教嘅信仰係相違背嘅。因為我哋嘅信仰係相信咩啊？我哋相信天主先至係歷史嘅主宰嘛，係嘛？係未來嘅即係穩妥，係完全地掌握喺佢嘅手之中。佢係上智嘅安排嘅主宰，係咪？所以離開咗佢而去追求秘密嘅知識，呢啲唔單止係好奇心嘅問題，而且係咩啊？係缺乏信賴嘅問題。佢係冇信德嘅人嚟嘅，係迷信嘅人係冇信德嘅人嚟噶嘛，係咪啊？所以當人去轉向咗呢啲占卜嘅時候咧，佢就將呢個信賴咧，佢放喺一啲唔應該放嘅地方，係咪？放喺一啲技術或者放喺啲物品或者放喺啲靈體嘅依靠，係咪？取代咗對天主嗰份嘅信德。而呢一個即係其實呢一個嘅就係即係令到魔鬼能夠進入佢哋嘅人嘅進入佢哋嗰個心嘅其中一樣嘢。當佢哋冇信德嘅時候，魔鬼就會進入去噶啦，係嘛？魔鬼通常咧，即係佢做呢啲嘅嘢咧，即係佢唔會話俾你聽，佢唔係想揭示真理啊嘛，係咪？即係你話即係想知道未來發生啲咩事，你估即係魔鬼會俾你話俾你知咩？係咪？魔鬼都唔知道，係咪？點會話俾你知咧？佢點會揭示啲真理俾你知咧？係咪？你諗都諗到啦，因為佢都唔知，佢都會話俾你知咧，係咪？所以佢話俾你知嘅嘢就係話，佢只會就係去扭曲，只會去混亂，去奴役我哋嘅啫，係啊。所以最初睇落去好似好好奇，或者係甚至可以話係有啲時候係好似真係好靈喎，呢啲嘢好靈喎，真係。但係事實上做最終係咩啊？最終係我哋到最後，我哋係會以恐懼、依賴係嘛？我哋靈性嘅我哋靈性嘅黑暗而告終嘅呢啲嘢。好多人係心神係不寧，
就係因為恐懼呢啲嘢，呢啲嘢會發生，係嘛？即係話，如果風水佬話俾你聽話，喂，聽日你啊即係你30年會行30年運，30年之後你死㗎啦，你啊你啊你啊會有好多唔好嘅嘢會出現啊！你驚㗎啦，你到差唔多30年嘅時候，你驚啦，係嘛？即係類似啲咁嘅嘢啦，電視成日都做㗎啦呢啲嘢。咁呢個就係占卜啦，係咁講嚇。第三種嘅迷信嘅行為咧，叫做啊、虛妄嘅行為。中文咧叫英文咧叫做 vain observances。咁呢一個其實就係一大類嘅迷信嘅實踐，佢迷信嘅行為，即係話人將其中嘅力量或者保護。或者即係傷害，去歸因於某啲嘅行為，或者係物品，或者係儀式。而呢啲嘅物品咧，佢本身咧係冇自然嘅基礎嘅，而亦都係冇嚟自天主佢嘅根源嘅。啊，咁即係從根本嚟睇咧，就係話呢啲虛妄嘅行為咧，其實反映人嗰個扭曲嘅思維嘅方式。就係其實都係一樣講緊，就係話人佢唔再信賴天主嘅眷顧。係嘛？佢即係佢不斷去運用佢，即係由佢亦都唔運用佢信德光照嘅理性，反而係讓恐懼，反而係讓呢啲習慣或者魔術式嘅思維咧，去主導咗佢哋嘅決定或者同埋行為。咁呢個最嚴重嘅層面，呢個虛妄嘅行為咧，最嚴重嘅層面咧，就係包括呢啲叫黑魔法同埋巫術嘅。黑魔法咧，英文叫做 black magic。black magic 就係話佢呼喚或者係配合咧呢個魔鬼嘅勢力，就係透過呼喚佢咧去產生一啲超自然嘅效果，或者係獲得一啲神秘嘅知識，或者去製造所謂嘅奇蹟嚇。咁呢一啲係即係可能係包括啲咒語啊、詛咒啊、一啲嘅儀式啊，即係話攞啲針嚟吉佢嗰個公仔啊，跟住唔知點啊咁啊，即係或者係使用一啲嘅即係認為咧係具有即係神秘力量嘅物品。咁個目的其實好簡單，就係話佢想控制啫嘛。係啊，佢想控制個環境，佢想控制嗰啲人，佢想控制個結果，藉此去繞過天主嗰個嘅上智嘅安排，轉而就係去訴諸喺呢啲被禁止嘅靈性嘅力量嚇。所以巫術同埋黑魔法咧，其實佢好即係佢係密切相關嘅。但係通常咧更加直接地咧係以即係造成傷害為目標嘅即係呢啲啊黑魔法係呢啲巫術咧，尤其是巫術係好多時係害人嘅即係害人嘅，係為即係做傷害為目標嘅即係帶嚟身體嘅殘疾或者疾病情緒痛苦人際關係破裂即係話唔知點樣做啲嘢，將啲乜嘢又溝啲乜嘢，又唔知跟住令到佢哋個婚姻破裂即係類似嗰啲咁嘅嘢。或者係即係靈性嘅壓迫即係等佢成日都撞邪咁樣類似嗰啲咁嘅嘢。咁所以即使咧係包裝成為咧，好多時候包裝成為防衛嘅嘢或者係保護自己或者係追求正義即係希望嗰個人即係等佢等佢等佢能夠即係有合理地嘅回報咁樣咁所以呢啲嘢咧，即係巫術咧，其實都係依然嗰個，無論係個目的係乜嘢都好啦即係話佢做嘅嘢係正義嘅即係話佢都係想嗰個人可能佢做盡一切即係壞事，佢都等我用巫術去令到佢生病令到佢有事咁無論佢點都好啦，嗰個動機係點都好啦，佢最終都係一個即係罪犯大罪嘅。係啊，就係因為即係佢就係因為即係佢包含住主要係因為佢包含住咧，佢同魔鬼咧去聯盟，去同天主去對抗，
所以呢個係即係無論佢呢個聯盟係暗示好明示好都好啦，啊，都係一樣，都係佢想同天主，即係佢想同天主作對，佢想同魔鬼結盟啊。咁呢個當然係呢個當然係大罪啦，係嘛？咁除咗呢啲極端嘅情況之下咧，即係呢個虛妄嘅行為咧，亦都包括好多日常嘅呢啲即係迷信嘅習慣。好多時候咧，甚至呢啲習慣咧係即係好多人咧就係視為係無傷大雅嘅習慣嚟。例如咧，有啲人咧，佢哋咧即係拒絕喺星期五咧13號出門口啊。佢見到隻貓咁行過咧，佢好心，佢就好驚。佢就話：唔行，我唔出門口啦，係因為我見到呢啲嘢，我覺得唔係好幸運啊，係啊。咁或者即係打，即係有陣時打爛咗塊鏡咁樣，又唔知有啲咩人出現啊咁樣。又或者係遇到某啲嘅數字啊嚇，話見到個四字喎，我唔想唔出街啦。咁啊，係因為呢啲嘢咧係帶來唔好運嘅但係如果我見到個八字咧我好中意咁我又覺得係好幸運，我又去買六合彩啦呢啲類似呢啲嘅嘢咧，其實都係迷信嘅嘢迷信嘅。另一種嘅即係令人覺得咧，就係話另一啲人咧，就係話佢覺得咧，即係話自己咧必須要去做一啲嘢帶嚟幸運嘅，譬如話佢一定要帶啲飾物咧，一啲幸運嘅飾物咁佢就會即係能夠即係逃避一啲嘅唔好嘅嘢嗰日就嗰個帶呢一種嘅飾物咧，又唔知會點樣啦，即係呢一日帶呢一日呢個飾物咧，又唔知會點，即係類似呢啲咁嘅嘢啦，或者係重複某一個手勢係要做呢啲嘅手勢令到佢咧即係令到嗰個人咧即係佢覺得係會趨吉避凶之類嘅。咁係呢啲嘅行為咧，好似睇落去咧就係微不足道啦，係啊，但係其實都係講緊咧，即係顯示緊佢內心嗰個恐懼同埋佢即係個錯置嗰個嘅信賴，所以喺不知不覺之中咧，佢對於嗰個呢啲嘅呢啲所謂超自然嘅力量咧，嗰個嘅信賴多於天主對天主嘅信賴啊。所以呢一種其實就係特別，即係呢一種嘅就係呢種行為就係我都係叫迷信咁講，係嘛？咁另一種嘅特別嘅嚴重嘅催妄嘅行為咧，就係佢相信某一種嘅物品本身佢係具有即係主動嘅生效嘅力量嘅，例如嗰啲護身符首飾即係撒旦主義或者係嗰啲巫術或者係嗰啲神秘象徵嘅有關嘅衣物即係嗰啲T-shirt 嗰啲 logo 一個咁大嘅 logo 嘅嗰個巫術嘅 logo 擺喺度嘅，即係羊跟住有隻角嗰啲啊，嗰啲嘅衣物咧即係有同撒旦主義或者係巫術有關係嘅象徵嘅 logo 嘅，印有呢個 logo 嘅衣物或者係佩戴嗰啲咧或者係使用某啲嘅物品。佢係即係呢一啲嘅係意味住咧，其實都係講緊咧，就係話我哋人咧依賴即係非天主嘅力量去獲得保護、獲得個身份、獲得個力量，係嘛？咁即使呢啲即係話好多時候，即係我哋好多呢啲嘅即係話，我哋其實都係睇好呢個幾好睇喎，即係着住嘅骷髏頭嘅T-shirt 好似好睇咁喎，好似好型咁喎，係嘛？或者係有啲人又出於好奇啫，都係呢啲幾好好奇啫，係嘛？呢啲符號其實往往咧就係都係帶有反對天主同埋即係召喚神秘嘅力量嘅嗰個含義喺度嘅，係即係話帶呢啲嘢咧，其實佢都係好多人係帶呢啲嘢係就係想有呢一啲嘅人保護嘅咁所以即係話呢啲嘅，其實呢啲用呢啲嘅嘢嘅時候咧，漸漸就麻木咗個人個道德同埋嗰個對於靈性嗰個敏感度咁呢個係即係呢個就係個問題。我哋必須要指出嘅咧係，即係呢啲虛妄嘅行為咧嘅罪咧，佢唔單止單單正正係話係即係取決於嗰個恐懼或者係無知嘅，其實好多時候咧取決於咧嗰個內心嘅意向。
即係當一個人咧，佢相信呢件物件咧，或者相信某個行為或者某種儀式咧，佢能夠喺唔需要天主嘅情況之下，去保證佢安全，去保證佢能夠成功，保證佢能夠帶嚟唔帶嚟傷害，係嘛？呢種嘅信念咧，其實就係違背緊咩啊？就係違背緊第一誡，係嘛？欽崇一天主在萬有之上啊！即係唯有天主先係主宰。冇任何嘅嘢，冇任何嘅受造物嚇，能夠對人嘅命運係擁有絕對嘅權力嘅。所以呢一類嘅 vain observances 啊，佢哋都係呢個，亦都係包括咗咧呢個叫新時代主義嘅實踐。新時代主義咧叫做 New Age Movement，New Age。New Age 咧就係佢哋聲稱就係話咧，能夠都係一樣咧，能夠脫離即係唔需要天主嘅情況之下，去帶嚟治愈嘅帶嚟呢啲啟悟嘅，或者帶嚟一啲力量嘅。特別咧係嗰啲人許諾咧，嗰啲許諾嘅人咧，佢哋許諾人咧能夠接觸一啲隱蔽嘅力量佢哋一啲宇宙嘅力量，或者係內在神聖嘅方法。而追求唔嚟自天主嘅力量啊，即使係咧，即係話，即使係呢啲，即係帶住，即係披住咧呢啲嘅咩自我提升咩靈修嘅外衣啊，其實個本質其實根本就係一樣。無論佢講緊話呢啲嘢，其實係講緊係我要係祈禱嘅係咩靈修嘅，但係佢其實講緊嘅嘢根本就係 New Age。因為佢唔係，因為佢唔係朝拜天主嘅，佢係就諗緊有啲神秘力量、宇宙有啲力量係俾佢嘅。咁呢啲即係呢個就係當然係迷信啦，係即係咁佢個本質其實就係睇就係話迷信就係總係咧就係涉及咧將天主係取而代之，係啦，用物件去取而代之。係啦，咁就係即係話我哋係唔相信，即係話我哋係要，我哋要我哋係本來要承認天主係佢以智慧同埋眷顧去治理萬有嘅最高嘅主宰，但係我哋咧就冇去咁做，我哋咧就將呢個受造物咧就係抬升到咧去到天主嘅去天主嘅位置。就係咧，就係將呢個就係咧將天主咧完全去排除在外啊！咁喺呢兩種嘅情況之下咧，其實即係話本應只係屬於天主嘅信賴，被錯誤咁去轉移嘅本來應該嘅信德嘅行動，但係變成咗出於恐懼、控制或者係虛假嘅自信嘅行為。咁所以正因如此咧，即係話，即使係本來係良好嘅或者中性嘅事物咧，一旦係被絕對化，佢都會成為迷信嘅嘢嚟㗎。例如咁講啊，例如有個人佢話：我相信飲某一啲嘅物品，嗰啲飲品或者啲補充品，或者啲療法，或者啲咩技巧或者冚啲咩被，又話你着着啲咩衫。呢啲咩可以治愈身心嘅唯一嘅途徑？佢唔需要睇醫生嘅，佢最緊要就係着緊我俾佢嗰個內褲佢就可以痊愈噶啦佢唔需要任何嘅嘢，佢只係需要着住我呢個衣物就可以噶啦，能夠保佢幸福，保佢平安甚至可以保佢救恩嘅。無論呢啲嘅產品佢本身有幾咁科學，營養有幾咁有益處，只要佢係被視為係生命或者安全或者救贖嘅最終嘅來源，佢就成為咗迷信嘅對象。所以喺呢一度咧，即係問題就唔在於個科學或者醫療個本身，係在於喺在於就係將嗰個本應為即係歸於天主嘅宗教性嘅信賴，轉移咗去受造嘅嗰啲受造嘅方式上邊
係嘛？即係健康同埋即係治療咧，確實係美善嘅事嚟㗎。但係佢始終就係隸屬於咩啊？隸屬於天主嘅上智同埋眷顧嘅。所以如果你話我着呢件嘢一定好㗎啦，係啊，唔好相信，因為呢個係假，呢個係佢一定會好嘅啊。呢啲嘢好容易呃人嘅，係啊，所以要小心啲。同樣嘅危險咧，就係話同樣嘅危險咧，亦都係出現喺個靈修同埋嗰個宗教嘅領域嗰度嘅，即係甚至咧係涉及喺嗰啲真正屬於天主教，而且係本身係客觀係聖善嘅實踐嘅嘢，例如乜嘢啊？祈禱啦、聖物啦、祝福啦、聖水啦、聖牌啦、聖衣啦，各種嘅聖儀啦，都係可以做，都係可以成為迷信嘅工具嘅啊。當然呢啲嘢都係教會賜予嘅恩惠嚟嘅但係目的係咩啊？目的係引導我哋去更加親近天主啊嘛，係咪而唔係而當佢哋喺即係用機械式嘅地去使用嘅時候或者係好似能夠自動咁去發揮功用嘅話，又或者係迫使呢個天主去不顧人嘅內在嘅態度而去行事嘅時候，呢一個就淪為迷信噶啦，係啊。所以如果有人認為話，只要我佩戴呢一個聖牌，我就必然能夠得到保護噶啦，但我係不斷咁犯罪喎，係咪？但又或者係佢，即係佢係我要固定要念呢啲嘅經文呢啲嘅祈禱天主佢一定有義務地，佢一定會咧係去應允我嘅請求嘅，只要我念呢啲經文就得噶啦。咁呢個情況之下，即係話人佢唔再將天主視為咧值得信賴同埋愛慕嘅活生生嘅位格，而係將佢咧係當成咗可以操縱嘅力量，即係話天主先至係佢嘅僕人，而佢係天主嘅主人，你明唔明白？係，但係真正基督徒嘅祈禱咧，其實始終都係即係呢個係關鍵，即係關係性嘅。係啊，就係以信德、以悔改、以謙遜，係嘛，以及咧交付咧於天主嘅旨意咧為前提嘅。冇呢啲嘢嘅話咧，你唔係祈禱嘅。係啊，祈禱同埋聖物咧係途徑嚟嘅啫，係個 means 嚟嘅啫，佢唔係最終嘅目的嚟嘅。所以如果我哋將個聖物當咗變咗係天主嘅話，呢個就係呢個即係你當你將呢個聖物擺高於天主嘅時候，呢個就係迷信嚟噶啦。係啊，係啊，所以呢個佢唔係個目的嚟嘅，所以我哋要小心啲，即係話唔好將呢啲聖物當咗係天主係因為呢啲聖物係帶領我哋去天主，唔係呢啲聖物係天主你明唔明白？係啊，所以呢一啲嘅。其實佢哋咧都係即係使到我哋靈魂咧能夠準備好去領受恩寵，而唔係咧永遠咧去取代我，即係而唔能夠咧永遠去即係去能夠取代我哋嗰個內心嘅皈依嘅，個內心嘅皈依先係最重要嘅。喺現在嘅嗰個文化之中咧，其實即係好多時候都係經常都會存在一種咧，即係呢啲隱微嘅但卻好普遍嘅迷信形式嘅咁呢啲就係即係佢哋認為咧，就係話教會同埋基督嘅信仰咧，只不過係神話性嘅，只不過係象徵性嘅，只不過係啲心理層面嘅結構嚟嘅。而唔係咧，植根喺真正歷史事件或者係天主真實行動嘅嗰個嘅啟示，即係當基督嘅奧蹟係嘛，佢哋嘅降生成人苦難復活聖事一一都係被貶為即係神話，或者被呢啲係隱喻或者係即係我哋即係信仰就失去咗嗰個客觀真理嗰個內涵。天主佢唔再即係佢唔再被認識為嗰位真正介入歷史
實際行動嘅生活嘅天主同埋主宰。佢只不過係人類即係想像或者係文化敘事嘅嗰個投影。而諷刺嘅係呢個本身就係一種嘅迷信嚟嘅。因為點解啊？因為啲人，因為佢係以人為嘅虛構去取代咗天主嘅真實啊嘛，係。所以呢個將宗教咧降為即係僅僅即係提供情感安慰嘅工具，而唔係再係對天主真實自我啟示嘅回應。呢個本身就係迷信嘅行為啦，係咪？係啊。無論係任何形式嘅，即係嘅無論以任何形式出現嘅，其實迷信最終嘅都係違反緊第一誡嘅，因為佢錯置咗呢一個嘅信德、望德同埋信賴。所以無論係透過物件，或者透過啲技巧、透過啲儀式、透過一啲觀念，其實迷信都係以某種嘅非天主嘅物件去取代咗天主。所以相對嚟講咧，即係話真正嘅信德其實就係承認咩啊？承認唯有天主佢先至能夠拯救嘅、醫治嘅、治理嘅、聖化嘅。而其他一切嗰啲咩科學啊、醫學啊、祈禱啊、聖物啊，以及一切人嘅努力咧，只不過係指向並且係服從於佢嘅時候，先至能夠各安其位，去發揮正當嘅功用。咁正如我哋即係我哋今日嘅文化所見咧，即係話呢啲異教、呢啲秘密嘅術呢啲嘅技術甚至係啲撒旦崇拜嘅人，其實我哋知道係嗰個數字係經常係極係不斷咁增加落去嘅而呢啲人係拒絕咗基督嘅天主性。因此就係因為咁樣，教會其實就喺個主顯節嗰度咧，就係祝聖嗰啲聖水、粉筆、乳香、沒藥、鹽，係因為呢啲嘅嘢係用嚟做咩㗎？係用嚟驅魔噶嘛，係用嚟祝福我哋嘅家、我哋嘅屋企嘅，去阻止邪魔呢啲魔鬼嘅影響同埋侵擾嘅聖物嚟嘅，所以我哋應該要去善加去運用呢啲嘅恩寵，呢啲嘅恩惠就係因為咁樣，其實點解教會喺主顯節去祝福呢一啲嘅物品，其實並唔係偶然嘅，係嘛？點解呢啲物品，即係包括啲鹽啊、水啊、乳香啊、沒藥啊、粉筆啊，係咪？即係嗰啲白堊啊，嗰啲個粉筆嗰個嘅嗰啲ingredients 點解要祝聖呢啲嘢？呢啲祝福其實就係呢啲祝福過嘅物品咧，用嚟去祝福家庭嘅，去保護家庭嘅，使到佢哋唔能，使到佢哋免受呢個邪惡嘅侵擾，並且去提醒家庭咧，去記得基督係天主聖，基督嘅天主聖。佢哋之所以咧被選用咧，其實咧即係唔係話單單只因為佢哋常見或者容易取得，而係佢哋而係因為佢哋有取得嘅嗰個取自大大地嘅最基本嘅元素，去透過祝福，將呢啲嘅日常嘅材料咧，被轉化為聖儀呢個 sacramental 就係顯示咗當呢個萬物去奉獻俾天主嘅時候，即使係最簡單嘅事物，佢都能夠承載住神聖嘅意義，就好似降生成人嘅呢個降生嘅奧蹟咁樣，天主進入咗物質嘅世界一樣。呢啲樸實嘅元素，提醒緊我哋嘅謙卑係好重要嘅。
並且透過咧佢哋各自各嘅特性同埋用途咧，去教導我哋咧信德嘅真理。話好多人即係話佢咧，大多數嘅人咧，都係能夠理解，即係個使用水啊，點解聖水啊或者乳香嘅原理個原因。但係可能咧，有啲人咧係即係從來冇諗過，點解我哋要祝聖鹽啊？祝聖鹽又點解我哋祝聖呢個粉筆啊？係嘛？祝聖粉筆喺呢個日子裏邊。嗱鹽咧，即係鹽咧，大家我哋知道啦，鹽係最後攞嚟捉成聖水嘅嚇，食鹽。鹽點解要捉聖啊？點解要啲鹽之所以要被捉聖咧？個原因係因為其實佢因為佢係有神學嘅同埋靈修嘅意義喺度嘅。鹽咧本身佢作為咧係防腐劑嘅嚇，鹽咧佢象徵係即係話不朽壞，係啊，提醒緊我哋咧即係話天主係不變嘅恩寵。以及咧，即係信德抵抗罪惡同埋敗壞嘅力量。喺聖經之中咧，鹽咧係象徵住純潔同埋保存嘅。咁甚至咧，我哋即係耶穌咧，都稱嗰啲佢嘅門徒咧為咩啊？地上嘅鹽啊，地上嘅鹽係嘛？強調佢哋嘅一個傳播，去傳播嗰個福音，係咪？去守護嗰個聖善嘅使命。嗰個鹽就係去越鹽，即係有呢個功用係咪？但係鹽其實有另一個功用，就係唔單止係保存，鹽亦都係去潔淨嘅。我哋知道我哋清潔有陣時都用鹽嘅。亦都係有復原嘅作用嘅。所以反映緊天主嗰個淨化同埋更新嘅功能。喺聖洗嘅時候咧，如果大家有參加過傳統即係舊禮嘅聖洗咧，其實鹽咧都係用嘅。我哋有鹽落鹽，俾鹽佢我哋會俾鹽佢。咁個象徵咩？象徵住智慧同埋永生嘅保證。係。咁呢個祝福過嘅鹽咧，其實就可以即係可以攞嚟做咩嘅？攞嚟撒喺個屋企度，用喺屋企度咧，係嘛？即係通常有啲人係撒喺個四角嗰度咧，又或者係加入嗰個聖水嗰度咧，係用來去淨化嗰個空間，或者去保護即係免受邪惡嘅勢力嘅嗰個侵害。咁喺飲水之中即係加入呢啲祝聖嘅鹽咧，其實都可以即係話亦都係當然咧，你要確保嗰啲水係乾淨先啦，唔好即係你唔好飲嗰啲水係其實嗰啲水係本身係有毒嘅，咁你就算擺鹽落去都冇用嘅都會毒死你嘅。咁亦都係即係話係啊，即係話成為家庭嗰個嘅每日嗰個生活中最簡單，亦都係最深刻嘅提醒，就係話即係話去提醒緊，就係話我哋喺嗰個日常嘅生活之中，保持嗰個忠誠同埋純潔啊。咁至於呢個白堊呢個粉筆咧粉筆點解要祝聖粉筆咧？得意嘅，因為粉筆咧呢個粉咧呢個白呢個唔係白粉啊白堊叫做係。咁呢一個即係粉筆嘅原料咧，其實佢係天然嘅，即係白色咧。其實就係粉筆咧，係即係你知道啦，即係粉筆有顏色嗰啲咧，係唔係佢本身嘅顏色嚟嘅？佢本身嘅顏色係白色嚟嘅即係白色係代表住純潔，代表住啊啊啊，即係純潔嘅無邪嘅。咁呢一個即係呢一啲嘅德行咧，其實即係同基督同埋聖母嗰個嘅關係咧係好密切咧，當然係嘛。所以當呢啲嘅物料咧，即係當粉筆咧被祝聖咗之後咧，佢就成為咗神聖嘅工具，就作嚟用嚟咧去標記咧呢個家宅，去提醒一個家庭咧嘅生活之中咧去維護聖潔同埋純正嘅。啊，咁呢啲白堊咧，其實亦都係即係呢啲粉筆咧，係能夠留下清晰同可見嘅痕跡嘅。當你畫落去嘅時候咧，佢係會有清晰嘅痕跡嘅。但係同時亦都係好容易消逝嘅呢樣嘢，你抹一抹佢就冇咗噶啦嚇。咁呢種特性咧，其實就係反映緊咧，我哋即係塵世嘅生命咧係好短暫，係啊，即係抹一抹就冇咗噶啦，係啊。
即係話我哋其實鼓勵緊咩啊？鼓勵緊家庭咧，每一年咧去更新呢一個祝福嘅嚇。咁即係話呢個人世好短暫，你即係好多時候你抹一抹都冇㗎，係嗰個祝嗰個係。所以我哋通常鼓勵家庭就每一個即係每一年都祝福一次嚇，就使到嗰個信仰嗰個時常去保持嗰個新鮮，去時常去保持嗰個活力。咁喺歷史上邊睇咧，即係話白堊咧，其實即係通常都係用於喺我哋以前未有 iPad 嘅時候咧，都係我哋大家都係上堂嘅時候都係見到黑板嗰度都係用黑白，都係用粉筆寫噶嘛，係咪？即係書寫教學嘅用嘅。咁呢個同樣都係象徵緊咧，基督咧係作為咧呢個終極嘅導師嘅使命，即係提醒佢每一個家庭，佢應該勇敢地去承認呢個信仰。就好似咧嗰啲即係認出並且去朝拜基督天主聖嘅啊嗰啲嘅嗰啲嘅賢士一樣嚇。所以喺主顯節嘅傳統之中咧，即係家庭咧就係使用呢個祝福過嘅粉筆喺嗰個門框上邊咧去畫，或者喺個門上邊咧，即係通常會喺出邊，即係個門嘅出邊嗰度畫嘅。啊，咁就係畫呢一個嘅祈禱同埋祝福，呢個祝福嘅嚇，咁去宣示佢哋嘅信仰，就係話呢一間屋係代表住咧，佢係邀請基督咧去居住喺佢哋嘅屋企，而呢一個行動咧就係去呼應咗出谷記以色列子民咧，佢哋喺即係門框上邊咧，咪塗上嗰啲羔羊嘅血嘅記號嘅。係咪？當嗰個天使一經過嘅時候，見到有羔羊血嘅記號嘅時候，佢就離開，唔殺佢啊嘛，係咪？其實呢個就係嚟自咁樣，所以象徵住呢一間屋係屬於天主嘅。魔鬼佢一見到佢要走嘅，你明白？係啊，咁呢個即係話藉着標記住呢個門框咧，其實家庭咧就係即係宣告咧，基督咧係對於呢個家庭嘅主權，佢先至係主人嚟嘅。啊！佢即係淨咧，並且咧，佢哋係即係呢個家庭係承諾咧，佢係要跟隨基督嘅。所以當我哋喺門上面咧去畫呢個記號嘅時候咧，呢啲白堊呢啲嘅粉筆咧，其實佢所寫嘅字咧，其實就蘊含住好深刻嘅意義嘅。呢一個嘅我哋大家知道咧，呢個字母咧，通常你畫嘅時候咧，佢就係寫個 C，跟住會有個十字，跟住之後寫 M，跟住之後十字。跟住 B 咁樣啊，係嘛咁你再之後有年份年份，嗰個其實有雙重嘅意義嘅。第一方面咧就係話呢一個係即係傳統呢三個嘅賢士嘅名字嚟嘅。頭先我講咗啦，呢個即係 CMB 係嘛，即係Balthasar，即係第一個係 C 係咩啊？Caspar 加斯帕第 M 係咩啊？麥基馬麥基Melchior 咧Melchior 啊 Balthasar 係咪巴爾大薩咁上下啦咁即係另一方面咧，就係話佢哋咧係代表住拉丁文即係 Christus Mansionem Benedicat，佢嘅縮寫嚟嘅即係頭一個字 CMB，Christus Mansionem Benedicat 個意思即係話願基督降福呢一個屋企呢一個萬事可能即係屋企嘅意思，mansion 我哋有呢個字啦，mansion Benedicat bless 基督去祝聖呢個屋企咁嗰個字母嘅前後咧，嗰個數字咧係代表住當年嗰個嘅年份嘅，就提醒呢一個整個一年之中咧，將個生命，我哋將家庭咧係交託俾天主嘅眷顧嗰個照顧之下，係擺喺佢嗰個嘅上智嘅安排之中而嗰個字母之間嗰四個十字架咧。係象徵住即係基督咧，嗰個普世君王嗰個權柄係伸展到去世界嘅四極嘅，所以係提醒緊我哋喺主顯節嗰個核心嗰個嘅嗰個信息就係話，
全世界嘅人都係宣講緊福音嘅普世嘅使命嘅，就每一個人都係有呢一個嘅使命嘅嚇。所以主顯節咧有個好有趣嘅傳統嘅，其實喺嗰個彌撒嗰度咧，彌撒喺福音嘅之後咧，嗰個主祭咧就會去詠唱咧，去宣佈咧嗰一年度嘅嗰啲移動嘅慶節嘅公告啊，係啊，叫做 Proclamation of the Movable Feast 啊。咁 movable feast 係即係話其主要係去唱整年嘅 movable feast 嘅日子係邊一個日子咁樣。我唔知大家有冇睇過呢樣嘢。係啊，咁呢個喺傳統彌撒裏邊咧係有嘅嚇，係就係福音之後咧就嗰個神父就會唱呢一個嘅公告晒所有嘅嗰一年當年嘅移動嘅節日嚇。咁我哋知道呢啲移動嘅慶節咧，包括一啲即係就係講緊就係話係啲日期咧係隨復活節去變動嘅節日，仲包括係咩啊？七旬主日啊、聖灰禮儀啊、升天節啊、聖神降臨節啊，類似呢啲嘢啦啊。因為呢啲係呢啲嘢係因為復活節定咗嗰一日，呢啲嘢就會移動啊嘛，係嘛？咁佢哋即係喺呢一日嗰個主顯節嗰個時候咧，神父就會唱每一日嗰個主顯節係咩日子啊？原來係2月1號就係七旬主日2月十幾號就係聖灰禮儀跟住佢會唱出嚟。呢一個儀式咧，其實就係話俾我哋聽咩咧？就係話俾我哋聽，冇一個任何沒有即係冇一個任何冇任何事物咧係冇任何事物咧係決定時間嘅流逝，只有基督嘅復活先至係時間嘅中心，因為基督先係時間嘅主宰，而唔係任何嗰啲迷信或者係啲星象可以能夠左右嘅嘢。係，所以我哋今日咧睇到咧，即係話，當我哋慶祝呢一個基督嘅顯示佢天主性嘅奧蹟嘅時候，呢個主顯節嘅時候，我哋需要去向自己提出一啲好嚴肅嘅問題。我認為，即係話我哋要問自己，我哋嘅究竟係咪將我哋自己嘅信仰教會嘅訓導去睇成神話咧？還是係建立喺好真實嘅嘢之上咧？我哋係唔係喺自己嘅生命之中去認出嗰顆奇妙嘅星咧？究竟我哋揾到未咧？我哋揾到基督未咧？如果我哋認出咗嘅時候，我哋認到嘅時候，我哋係唔係去讓佢去引導我哋咧？還是係反而去我哋轉身離開咧？我哋係咪願意去捨棄異教嘅黑暗，去放低嗰啲我哋所有一切眷戀嘅事物，能夠好能夠讓我哋去朝拜基督，去擁抱光明咧？所以我哋一定要明白，即係話我哋嘅生命並唔係由自然嘅星辰或者任何自然嘅現象去決定嘅。我哋嘅生命係屬於天主嘅，嗰粒超性嘅星只會引領我哋去歸向天主嘅，而唔會引領我哋走向我哋自我，將我哋自己當做天主嘅。所以因此我哋要棄絕呢啲異教、呢啲神秘嘅術、呢啲即係我哋要從屋企去移除一切嘅同同迷信有關係嘅事物。去清除所有唔符合我哋信仰基本真理嘅，即係基督耶穌係天主嘅一切嘅任何嘅嘢，包括係書籍，包括係物品我哋唔好讓魔鬼去透過呢啲嘅媒介去進入我哋嘅屋企，
而為咗避免呢啲嘅一切嘅魔鬼佢嘅影響，我哋必須要讓基督喺我哋嘅生命之中去顯現。我哋作為天主教徒嘅生活咧，就係亦都係必須要喺世界之中被顯示出嚟嘅。所以因此咧，我哋呢個異教化嘅世界之中咧，透過呢一個方式咧，由此可以咧，即係將呢個異教化嘅世界啊，將有越來越多嘅人啊，佢有一日能夠去朝拜基督，去朝拜佢，承認佢係唯一嘅天主，就係藉住我哋嘅榜樣去話俾佢哋聽。而呢個就係正正就係主顯節佢嘅重要嘅思想，就係我哋嘅皈依，而我哋喺我哋嘅生活之中去彰顯天主俾所有人睇，明唔明白啊？咁呢個就係我哋嘅慶祝主顯節啦。好啦，咁我哋今日都講咗咁耐啦，係啦，咁我哋有機會我同大家再講第二樣嘢啦，咁係啦，咁我哋下次再見，拜拜。